位嘅師兄師弟去睇下，如果覺得阿 Stanley 同埋 Tiger Iron 呢組係勁嘅，咁咧就舉手同埋呼呼聲。如果你覺得係阿 Jack 同埋陳漢賢小朋友呢隊，我哋有打和，打和啊！今日嘅表演同埋今日嘅比賽咧，阿陳生最犀利啊！因為阿 Ian 咧，佢負責兩隊嘅鼓樂。佢要記嘅鼓樂咧，同埋記啲動作咧，我諗俾你哋唔會似得去邊嘅。打和。咁而家咧兩組打和，咁有一票咧就交俾我嘅可能。係。咁呢一票咧，阿 Jack 同埋陳漢元嗰組咧，就呢一票我交俾佢嘅。點解咧？呢一組咧完全係零啊，係未見過面嘅，第一次好短時間做一啲上比啊、鉗腰啊、台青動作，咁啊我哋俾啲掌聲好吧？係啦，輸咗嗰個咧就點都有少少。師傅，我哋呢度12票，你哋得11票，加埋師傅又12票，我哋打咁個問題咧，不如咁啦，頭先本應係你冇獅頭噶嘛，跌低啲，舉嘅獅頭30秒，俾個 po 嚟睇下，得唔得？好好嘛？嘅點解？師傅我哋冇輸喎，我哋冇輸喎。其實好啊，打和咪不如一齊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齊舉啦。團圓結局。俾啲掌聲！大家表現得咁好，陳師傅請大家一齊舉起獅頭留個倩影。而英小隊一日舞獅體驗，話咁快就完咗，好似個節目咁，真係眨下眼就完啦。4位英小隊嘅成員一於坐低飲翻杯，